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又係可以執撈飯嘅餸菜啦，冇錯，就係一個簡易版嘅瑞典肉丸喎，一個 simple Swedish meatball， 即刻開始做啦。嗱，平時咧瑞典肉丸咧，其實咧就係應該有牛肉啦，同埋豬肉嘅。不過咧，我哋今次咧呢一個瑞典肉丸咧，淨係用豬肉啫，仲要咧用一款豬肉咧，你平時咧都未必會用嚟攪碎嘅。嘣，冇錯，你係睇唔到係咩肉攪碎嘅，因為一早攪碎咗啦嘛。我攪碎咗咧，今次係豬頸肉啊，冇錯啊！呢一個咧我係無意中發現嘅。平時咧通常你食豬頸肉咧都係切條啊，跟住炒下啲蜜豆啊，好簡單咁樣啦。咁啊有一次咧我自己啦嚇喺屋企，我應該都大家都知道我有一個絞肉機嗰啲咩，即係啲免治肉機啊咁樣。咁跟住咧我又剩咗啲豬肉喺度喎。咁其實咧嗰一次咧就係想整水餃嘅。咁我有好多剩低咗嘅豬肉喺度啦。咁跟住不如搞爛佢一次過冇所謂啦，自己壓啫嘛咁樣。咁跟住咧，其實入邊有啲豬頸肉嘅。咁然後咧，我嚟整水餃咧，哇！我發現好好食喎，大佬！即係嗰個肉質啊，同埋嗰啲油分咧，完全係同平時嗰啲係好唔同嘅。嗱，呢一個咧個人口味嚟嘅啫。咁跟住咧，我又試下，哇！其實嗰個水餃如果唔好食嘅話咧，可唔可以整肉丸咧？咁樣咁於是又再試下咯喎。跟住發現原來用豬頸肉去做肉丸咧，好好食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次我又用豬頸肉啦，就係咁解啫。你唔使一定跟計用翻你平時嗰啲自己五花腩啊嗰啲冇問題嘅，即係呢一個係新發現嚟嘅啫。我新發現啊嚇，所以同大家分享下。咁所以今日咧，我哋呢一個瑞典肉丸咧就係齋用豬肉，仲要用豬頸肉添。OK， 好，呢一度揾個大兜倒咗落去先。好，跟住調味版。好簡單嘅啫。首先咧，我哋將所有嘢放晒落去得噶啦。鹽、黑胡椒，跟住咧洋葱粉，然後咧蒜粉，跟住咧有啲砂糖嘅。好，跟住戴翻個手套先，乾淨啲啊，咁樣好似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就搓佢啦。好，跟住咧我哋要溝一個少少嘅芡汁啦，類似呢度有少少水啦。跟住咧，呢一個係生粉嚟嘅，然後咧呢一個咧就係梳打粉嚟嘅。幫你用手指去開佢就得噶啦，撈勻晒佢先倒落去啊！好，跟住撈好之後咧，我哋就再將佢搓埋成丸咯噃。好啦，咁當然咧就揾個兜啦，然後咧準備少少水啦，因為咧佢會較為黐嘅。咁跟住整一個你覺得啱嘅 size。咁樣乒乓波一係細啲冇所謂㗎，細啲都得。總之你自己覺得 OK 就得啦。跟住咧就放喺度啦，如此類推，一路咁樣去做咯。好啦，話咁快就搞掂啦。咁啊，呢度咧我哋有睇先50-20粒到啦嚇。如果你搓到呢一個大概乒乓球咁嘅 size， 跟住咧我哋就要用保鮮紙包住佢，放落雪櫃，起碼咧就放佢半小時啊，半小時 OK。好啦，半個鐘頭過後咧，我哋可以煎嗰啲肉丸噶咯喎。哇！呢一個餸咧，仲要好嘅地方咧，係一鍋過搞掂㗎嚇。OK， 嗱，而家咧我哋燒熱咗個平底鑊啦，咁啊跟住咧我哋落少少油，開翻大家抽氣扇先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可以放啲肉丸落去啦，順翻個時針咧，咁你就會知道邊粒先邊粒後啦。可唔可以一次過煎晒咧？好，呢粒喺呢度嘅，我知道。再褪一褪先。冇去多啲位啦，耶 ，perfect， 掂晒。好啦，嗱，我哋要做乜嘢咧？其實我哋基本上咧就要將嗰個肉丸咧，將佢 brown 咗佢，即係話將佢全粒咧整到啡色，就係咁樣啦。咁你慢慢咧呢度煎下，嗰度煎下咧，好快就搞掂㗎啦嚇。OK。嗱，其實話咁快咧，嗰啲肉丸咧都已經係一邊 ready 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煎個肉丸咧要記住一樣嘢咧，就千祈唔好話，喂，可唔可以快啲冚個蓋煎咧？唔好喎。如果你咁樣冚個蓋煎咧，佢就會腍晒，就冇咗嗰個脆皮嗰個感覺㗎啦。咁我哋一定要咧用一個中火或者甚至乎中慢火咧，慢慢去煎一煎佢。咁啊等到咧佢外面咧就係脆脆地嘅嚇。OK， 嗱，另外一樣嘢我哋留意嘅咧，其實你呢個肉丸咧，我哋唔係要喺呢一個步驟要煎熟晒佢嘅嚇。
因為咧我哋一陣咧仲要擺喺個汁度咧再煮多一陣嘅，務求咧令到個汁啊甚至乎肉丸咧都會有啲嗰啲味喺度㗎嚇。OK， 另外仲要提一提咧就係呢啲肉丸咧，我哋話做咗20粒啦，其實咧我覺得我哋一餐咧我屋企啦嚇係食得晒嘅，但係假如你屋企食唔晒嘅話咧，喺呢一度煎完之後咧，你可以攤凍咗佢，然後放落保鮮袋，放喺冰格，跟住咧要嗰陣時咧，先至攞埋你剩低嗰啲汁同埋嗰個肉丸一齊煮，超正啊！呢一個隨時都可以攞翻出嚟再食㗎嚇。OK， 咁我哋繼續煎啊嘛。好啦，話咁快咧，經已搞掂，熄火，跟住咧就攞個兜咧裝走啲肉丸先。哇！正啊正啊正啊！好開心好開心！哇！千祈唔好忍唔住咧就咁拍一粒，因為咧如果你真係跟足呢個方法去做嘅話，淨係見到外面啡晒嘅咧，入邊係未熟㗎。豬肉尤其，所以要小心啲。OK， 我哋咧攤凍啲豬肉，呢一個鑊咧，我哋亦都要攤佢，唔需要洗㗎啦，因為咧我哋會用翻同樣呢一個煎 pan 咧去做嗰個汁嘅。但係而家太熱，於是乎咧我哋要攤佢先。OK。好啦，嗰個煎 pan 咧，我哋攤咗咧大概5分鐘啦。咁但係點解我哋要攤咧？就係因為咧，我哋要落啲牛油落去㗎。咁但係頭先咧，因為太熱咧，我哋即刻放個牛油落去嘅話咧，啲牛油咧就會即刻燶晒啦。咁就啖咩唔好㗎咯噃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要攤佢，等佢鑊涼翻啲，再落牛油咧就會安全啲啦。好，開翻個中慢火先，跟住咧牛油啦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咧啲牛油開始起泡咧，我哋就可以放一啲中筋麵粉落去咯。咁基本上咧，我哋而家就要煮一個麵撈嘅。咁煮麵撈嗰陣時咧就要留意啦，因為咧啲麵粉有機會好容易燶㗎，咁所以咧你個火候要睇實啦。咁我哋咧基本上而家係做個 white roux， 即係最簡單、最 basic 嗰個。好，跟住咧嗱，瑞典肉丸咧最正嗰個汁咧嗰個秘方啦，我覺得。就係一定要用牛肉湯嘅，個 secret ingredient 一定係牛肉湯，冇辦法。咁假如你話，喂，好難揾喎牛肉湯咁樣，咁冇辦法，你都可以用雞湯去代替嘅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想食到嗰種力喺度咧，你一定要用牛肉湯咯。好啦，咁倒咗啲牛肉湯落去咯，我哋慢慢要繼續煮啊。咁牛肉湯咧，其實佢哋煮下咧就會越煮越結㗎啦，咁所以俾少少耐性。好啦，咁咧你會見到咧嗰個汁咧煮咗一陣啦嚇，咁啊已經咧結身咗啦。然後咧我哋就要放呢一個忌廉落去咯。Very nice， 撈佢先。好啦，喺呢個時候咧你可以較一個慢啲嘅火啦，慢慢煮一煮佢，撈勻佢先。好啦，咁啊記住咧一路要攪喎。然後 Dijon mustard 即係法式芥辣啦，唔好放嗰個咩 yellow mustard 啦嚇。撈勻佢啦，跟住喼汁係啦，呢個好緊要嘅喼汁，點解咁好食咧？好，然後哇呢個犀利啦，係果 jam 喎，冇錯啊，我哋係要放啲果 jam 落去噶，咁個甜味咧就會出咗嚟，有啲果香啦。咁 that's why 嗰個汁咧係咁好食。嗱，我今次咧就放咗呢一個 strawberry jam 落去，咁嗰個味道咧我就覺得係最襯嘅。咁當然傳統嗰啲咧就係 lingonberry 啦嚇，咁但係香港你唔會有啦，同埋未必個個都中意食嗰個味道㗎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唔係 strawberry 嘅，你可以做啲咩咧？你可以用 cranberry，OK？ 哇，正！好啦，細火啦，然後咧你就要試一試味先。nice， 完全未落鹽㗎 ，OK？ 咁跟住咧我哋就加鹽啦。嗱，我食譜冇寫加幾多鹽，因為咧每個人嘅口味都唔同啊嚇，咁啊自己加啦。好，跟住再試下先。我覺得可以再加少少喼汁。好啦，調好晒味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開翻呢一個中慢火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放我哋啲肉丸落去啦噃。哇，好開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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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跟住冚蓋煮滾咗佢之後，再轉細火煮多3分鐘 ，ready。食嘢啦！
哇，正啊！喂，如果你真係一開飯嗰陣時見到呢兜嘢一上台，喂，真係唔好講笑，即刻食啦！Look at this, look at this。好味，點算啊？太好食啦，實在一定要試下跟住嚟做，因為咧太開心啦，有肉有汁，自己加條菜啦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啊！食多粒先。